咁雖然我收入唔係幾多，我勉勉強強過到生活嘅，我政府唔會幫我噶啦。咁呢樣嘢又唔係嘅啫。呢個錢係屋企人俾啊，定係全部政府俾啊？定係好多人就話，梗係政府俾啦。咁我咧就只可以講，如果你係符合白卡全免費用嘅嗰一種白卡咧，就係政府會全包嘅。家人係咪真係可以攞薪水照顧父母咧？最大影響嘅啦，就係話咧，白卡同家居護理就綁埋一齊，所以如果你白卡停咧，家居護理就要停啦。係啊，咁咧呢一個提案咧，其實咧係OK。當父母咧年紀越嚟越大啦，咁我開始咧可能唔識煮飯啊，或者需要屋企有好多要幫手嗰陣時咧，咁但係又未去到話要想住老人院喎，咁所以咧出邊咧就有一個 service 啦，就叫做 IHSS。咁好啦，今日咧我哋請到咧Self-Help for the Elderly 安老自助處嘅社會服務部嘅主任啦，余姑娘啦上嚟咧同大家講一講咩叫做 IHSS 嘅。係你好啊 Danny，大家好。你好，多謝你，多謝上嚟。嗱，我哋先講講啦，其實 IHSS 呢個字成日都聽噶啦，咁大家解釋下係咩意思先啦，好唔好啊？In home 係咪啊？即係英文嚟講咧，即係話在家。咁其實咧，家居護理咧就係在家照顧。咁我諗呢個概念好重要啊，因為你選擇你嘅照顧養老嘅方式係點樣樣？你係想喺屋企啊？你想喺一啲嘅輔助生活嘅一啲機構啊？定係咧你嘅護理程度已經需要到24小時嘅即係一啲老人院嘅照顧啦？咁所以咧，家居護理就係咧第一步。佢有分開家政嗰方面，家政嗰方面包括就係煮飯啦，譬如煮完飯之後你要清洗噶嘛，咁如果唔係你亂糟糟係咪？咁你洗衫啊，買嗰啲食物去準備煮飯啊，或者係你日常需要食用嘅嘢啊，你飲奶啊咩都好啦，咁呢啲就係家政嗰方面啦。咁另外嗰方面咧就係一啲叫非醫療嘅個人護理嗰方面，咁咧因為點解咁強調係非醫療咧？因為咧家居護理員佢本身唔係一個叫做一個專業醫療嘅人員嚟嘅，所以佢唔能夠提供一啲醫療嘅方面嘅一啲建議嘅，例如佢唔可以話我覺得你咧就你成日咩個面紅紅，你就係高血壓啦！佢唔可以做呢啲嘢㗎。或者我咧就好叻㗎，我煲湯啊，或者我執藥好叻㗎，我就執啲藥等你咧醫好你咁。咁呢啲佢唔得嘅。咁嗰啲非醫療嘅項目咧，就包括你大小便嘅護理啊，或者有時咧由一張床轉去另一張即係凳啊，咁諸如此類嘅咧，佢係可以提供嘅。咁另外一方面就係陪伴啦，就你陪佢睇醫生啊，陪佢出行啊，咁呢啲係。買餸啊，或者佢哋想自己出去買嘢咁樣，係你講到度都係。其實咧，加州咧係而家係有87萬人咧，其實係用緊呢個 service。係啊，唔少㗎。咁有啲乜嘢人可以符合資格咧？譬如話有啲乜嘢人可以申請 IHSS 咧？嗱，呢個問題就好好嘅。咁其實咧，家居護理咧冇特別去講話你邊一啲人合適，邊啲人唔合適。但係佢有提到就係話你係符合白卡或者係符合申請嘅資格咧，同埋你有一個穩定嘅居所啦，因為佢要係在家提供服務啊嘛。咁加上你有嗰個相關嘅服務需要咧，咁其實你就可以申請㗎啦。咁但係如果想攞 IHSS 啊，咁係咪一定老人家咧？嗱，我就可以好清楚咁話俾大家聽，就唔係一定係老人家先會得到咧呢個家居護理嘅。咁我舉個例子啊，咁如果有一個小朋友一出生就殘障㗎啦，佢冇能力照顧自己嘅，咁其實佢都係可以申請家居護理，咁然之後嗰度有得照顧佢，咁或者有其他嘅計劃係更加切合佢當時嘅需要嘅。咁我只係舉一個例子，咁舉個例啦，如果你18歲以上，但係你可能身體有啲殘缺啊，或者係你智力嗰方面啊，或者係你心理嗰方面有啲咩情況咧，咁你做唔到你日常嘅一啲即係照顧自己嘅行動，咁你需要人輔助嘅，你又符合白卡資格嘅，咁其實你都係可以申請嘅。OK，咁但係 in general 好多時就係我哋聽到嘅就係老人家需要多啲啦，係啊。咁照顧呢啲長者睇嚟都需要錢㗎，係咪先？咁直啲講句啦，就係呢個錢係屋企人俾啊，定係全部政府俾啊，定係
one or the other 咧？ OK， 咁呢個又係好好嘅問題啦。好多人就話，梗係政府俾啦。咁我咧就只可以講，如果你係符合白卡全免費用嘅嗰一種白卡咧，就係政府會全包嘅。咁政府會支付呢個嘅費用俾嗰個服務照顧服務提供者。咁即係出糧俾你嘅照顧員啦。咁但係如果你嗰隻白卡咧，你申請嗰隻白卡咧，有一隻咧就係，譬如你資產多咗啲啲，或者你收入多咗啲啲嚇，咁咧你呢一種白卡咧可以叫做分擔費用嘅。咁佢會計一條數俾你，佢就話俾你聽，你每個月嘅上限分擔費用係幾多？例如可能你要付3000蚊嘅，咁你咪要自己叫做咩 out of pocket 啦，即係要自己俾啲錢啦，暗荷包啦。咁有啲人就話：哇，咁好唔着數㗎喎！我要自己俾錢，不如自己請。咁我又會咁樣去公平啲講。如果你嘅照顧需要，譬如係超過某一定嘅時數，即係譬如可能你真係日日都需要5-6個鐘嘅，咁你自己計下條數，撳下個計算機。咁其實你自付某一定如果佢計一條數俾你，你每個月上限俾1000蚊嘅啫。咁如果你話你每日都要5-6個鐘，咁計落都有着數㗎喎。有咁即係主要係睇下你照顧嘅需要有幾大。如果你話我照顧需要好簡單，我就需要人煮下飯嘅，咁梗係你自己請就最好啦，係咪？嗱，好多時啱啱我再講多次就係話，可能好多人係老人家啊，或者老一輩，佢哋未必去自己識申請晒啲嘢。咁可唔可以解釋下點樣申請咧？咁申請嘅程序咧，其實咧都包括填表啦，仲有好多即係其他林林審審嘅嘢。或者我而家講一講就係，首先你有一個叫做申請表嘅，咁你要先填咗個申請表啦。咁咧其實咧，你個可能2-3個星期咧，你填寫咗交咗俾嗰個叫做 HSA 啦，即係 Human Service Department 嗰度啦。咁就係個服務部咧就會寄一張醫生紙俾你嘅。如果舉個例啦，如果你係因為你盲做唔到日常嘅一啲嘢咧，咁你可以係揾一啲眼科嘅醫生啦。如果你係因為精神嗰方面有困擾，或者係智力嗰方面有困擾，咁你咪揾翻相關嘅嗰啲嘅專家咧，幫你去填寫翻呢份表格咯。咁政府機構收到呢份表之後，咁大概又係2-3個禮拜啦以內啦，佢就會有社工打電話俾你約一個時間去做家訪嘅。咁因為咁樣先真實睇到咧，你醫生寫嘅一啲方面，同埋佢要做一個評估，佢究竟呢個受惠者需要幾多個鐘頭嘅照顧。咁呢個就係一個社工專業嘅評估啦。過程好似好漫長係嘛？然後咧又1個月內啦，或者係佢哋係咁講啦嚇，大概1個月內啦，咁佢哋就會完成嗰個審核，就會寄翻一封信俾你。咁佢就會講到啦，你喺頭先我哋所講到嘅家政服務喺嗰個非醫療嘅項目嗰度，或者係陪伴嗰度需要幾多個鐘頭啦？係啊，啱啱講到呢度就好。啱啱我就其實下一個問題就係話，佢哋個服務個鐘數啊，其實係點樣去判斷啊嘛？咁申請嘅時數嘅批核咧，就咧我諗每個社工咧嚟做家訪嘅時候咧，佢都有咧好多問題會問你嘅。咁每一個社工都會問㗎啦，咁就視乎咧佢問你問題嘅時候，你係咪答得好清楚？譬如一啲仔細嘅位，包括你譬如沖涼係你自己沖啊，人哋幫手啊，定係話嗰個人淨係要企喺度睇一睇嘅啫，輔助一下，定係你完全要由其他人去幫手嘅？咁呢啲就係可以一個界定你符合幾多個鐘數啦。而且每一個項目，包括頭先家政服務啦，頭先一啲非醫療嘅個人護理項目啦，同埋一啲陪伴嘅服務啦，呢3個類別咧，裡面都有好多仔細嘅問題，佢哋會問你嘅。咁當家訪嘅時候咧，就最好咧就答得清楚啲啦。等社工人員評估嘅時候，佢能夠準確啦。咁如果你話長者都唔識答啦，咁所以咧你一定要預備好，譬如你會唔會邀請咗你嘅家人，或者有啲朋友好熟悉你嘅，你喺度輔助一下去答咧，因為好明白，譬如有啲長者申請嘅時候，佢真係已經係意識比較模糊啲啦，答唔到啦咁樣咯嚇。咁攞到最準確嘅答案，同埋咧評估就係呢個就係你嘅時數出嚟嘅結論啦。咁而且咧社工亦都會每年再嚟去評審你嘅嚇。咁每年評審當然係可加可減啦。如果你嘅功能各方面都倒退嘅，咁佢自然咧就即係喺相應嘅項目嗰度可以加翻鐘啦。咁至於頭先講到個 tips 咧，我只可以講咧你好難同隔離阿二嬸比較啊，因為阿二嬸佢可能咧
佢兩個好似都行得唔好好嚇，或者係兩個都腦退化啦，點解一個多啲一個少啲咧？咁包括咧就係話，呢個人佢可以咧。你喺嗰個家政服務都有好多範圍噶嘛，譬如個社工問你，你需唔需要人幫你沖涼啊？跟住嗰個老人家話唔使，我自己沖㗎。咁有啲就話唔係啊，我沖唔到啊，我都遞唔起隻手，我着唔到衫啊。咁呢個時間已經有唔同啦，係咪啊？I see，即係佢個 detail 嗰度咧，一定要自己諗清楚。再細節裏，細節去諗，唔好就話我需要服務咁樣啦。冇錯。咁嗱，其實好似就講緊就係。服務提供者啦，即係譬如我想幫老人家，或者我想幫一啲人家居照顧嗰啲啦。如果呢啲人係去點樣去一個申請嘅過程咧？咁咧就問得好好啦。咁你如果想成為一個合資格嘅照顧員咧，咁首先咧政府係有一個網站，你可以咧就上去咧先開戶嘅。咁開完個戶口咧，咁佢就有啲影片俾你睇嘅，分幾部分。咁你要上下堂啊嘛，你要知道呢個係咩嘢嚟嘅，佢就會有個介紹啦。咁但係咧之後落嚟咧，仲有啲程序嘅。咁包括就係話你要進行背景調查啦。咁其實佢都要保護啲長者，保護啲受惠者噶嘛。咁佢都要查下你嘅背景，喂，你係咪危險人物啊？如果你係危險人物，我就唔俾你做嘅喎。咁就呢個叫背景調查啦。咁然後咧，佢亦都會約見社工啦。約見社工，咁個社工就到時會安排佢去現場，又繼續做訓練。咁做完晒呢一類嘅工作咧，咁咧到時咧你可以正式成為一個提供者啦，即係批核晒又做晒培訓。咁然後咧最重要嘅一步，梗係你要揾工啦，係咪啊？係。你可以喺家居護理嗰度登記咧，就話我任何人我都可以幫手㗎，咁你可以喺嗰度登記嘅，咁然後就由家居護理嗰度安排你去啦。又或者唔係啊，我想去登記去求職，咁咧安老事助處亦都有啲求職嘅就業服務嘅，咁你可以喺嗰度登我呢個時間我想去照顧人，咁我想揾一份工，咁都可以。咁又或者好多時就係話我親戚需要或者我父母需要，咁我就去申請做我父母呢份工啦。咁但係你係申請啫。政府未批准㗎嘛，咁咧呢個提供者咧，亦都要填一份表格，咁就證明呢個僱主，即係簡單啲講，即係話嗰個受惠者咧，個受惠者係同意嘅，就唔係話我想去你屋企，我就去咗你屋企啊嘛。當然係啦，咁建立咗呢個正式嘅渠道啦，同埋批准咗之後咧，咁你先正式成為即係呢個受惠者嘅一個照顧員咯。因為佢哋全部都有 background check，同埋都有通過一啲咁嘅 training 啦。係有陣時俾你喺街上面揾一個，或者你喺微信嗰度群嗰度揾一個，可能會比較安全啲嘅喎，係嘛？係，我都會建議，即係譬如如果你好熟呢個人，咁就無可厚非啦。如果你係唔熟嘅，人哋講下嗰個好啊，呢個好啊，咁其實道聽途說咧，你就不如相信咧家居護理佢哋本身自己都有一個表嘅，佢裡面有晒一個人才庫喺度嘅。咁你可以喺嗰個人才庫裡面咧就揀，譬如你我想揾個女士嘅嚟幫我嚟到咧，其實咧好多時都有一個適應期嘅，佢哋需要互相即係睇下適唔適應，因為咧有陣時咧啲老人家適應唔到新嘅照顧者，咁有啲咧就係照顧嘢者咧適應唔到咧嗰啲老人家，因為可能佢要求比較高，我做唔到啦咁，即係兩方面都要自己磨合下。非常之好。嗱，講到呢度咧，我成日都講啦，就譬如話有啲乜嘢人可以照顧啦？咁嗱，我講緊好多時屋企人可唔可以譬如話攞住而家已有份工，攞住份薪水，at the same time 可唔可以照顧爹哋媽咪？或者佢辭咗份工想照顧老人或者佢個親戚都得嘅，應該係。咁咧就可唔可以點樣去申請到嚟照顧呢啲老人家咧？可以嘅咁因為咧家居護理嗰度都個網站都講得好清楚，照顧你嘅人可以係朋友，可以係家人，可以係你完全唔識嘅人。咁你話如果佢本身有份工作，可唔可以成為護理員咧？咁呢個就睇你自己安排啦。咁舉個例啊，好多人即係譬如我返9-5工嘅。咁朝9晚5就返工，返正常嘅一份工。然後咧，我就想9點前或者係5點後，我就去照顧我父母，或者照顧我親戚，或者咧我照顧
去其他人申請多份工，嗯咁其實係完全可以嘅。你覺得自己做到咪得咯？ OK 同埋最主要就係話你被照顧嗰個人，佢係咪接受你呢啲咁比較即係特別嘅時間？因為好多人咧就未必想話你5點後先嚟我屋企，又覺得太夜啊，或者你哇9點前我都未起身，咁我唔方便喎。咁呢個就係雙方協調㗎啦。我譬如話我見到我爹哋媽咪真係需要，而佢哋可能apply 咗啦，佢哋真係 approve 咗幾多個鐘話需要啲咩 service 啊，咁而我覺得我可以 take care 佢哋，因為好多時我哋 take care 佢哋會唔會係覺得就係話佢哋覺得安全啲係嘛？好多老人家咧同我哋講就話：哎呀，我唔中意其他人上嚟我屋企。咁有嘅，但係亦都有啲長者同我哋講話：哎呀，個女啊個仔同我去沖涼，你話幾尷尬咧？咁所以每個人嘅觀念唔一樣係咪啊？視乎你自己想要點樣嘅情形。咁我可以講咧就話，如果假設你已經係審批咗一定嘅時數，我舉個例100個鐘嚇，咁呢個完全係好自主嘅。咁咧，因為第一，佢批咗，譬如100個鐘俾你，你1號做3個鐘又得，1號做6個鐘又得。其實總括嚟講咧，就1個月裡面你唔能夠超過100個鐘。OK 嚇咁咧呢個係第一個原則啦。咁第二個原則就話你話點分配時間啊？咁縣政府都冇規定嘅。咁就係譬如可能你個仔話我只可以星期6日過嚟帶你去 Costco 買嘢嘅啫。舉個例啦，咁你咪計下咯。我去 Costco 可能係3個鐘，咁我2日都去嘅，咁我就我個仔就係每個星期同我做6個鐘，然後咧一個月就做24個鐘，咁你剩低仲有76個鐘啊嘛，係咪啊？咁我話好啦，隔離二嬸個女咧都幾好啊，成日離開嘅，不如順便就幫我煮飯啦。咁我就俾晒個70幾個鐘佢啦，咁都係得嘅。係冇錯，你可以分配俾唔同嘅人做個 daily routine。係。咁但係如果一段時間要行開，咁點辦咧？咁呢個問題都係好實際嘅。咁因為每個人都需要休息啦，或者你有啲突發嘅事情啦，咁所以咧家人照顧啦，無論個長者或者係嗰個受惠者咧，佢唔想接觸其他人都好啦。咁其實我哋都要做定一個後備計劃嘅。咁咧我都會建議及早去制定啦。咁舉個例，你可以就物色定一個後備嘅一個照顧者啦，無論係個老人家個親戚、其他親戚或者係朋友或者係鄰居，咁你咧可以建立呢個後備計劃咧，就係幫到你有不時之需。譬如舉個例，有時家人都會病咗㗎嘛，係咪啊？或者佢要出行，咁如果你出行咗，咁冇人照顧佢，咁你梗係即係唔方便啦。咁所以早啲去揾定呢一個後備嘅人選。咁而且家居照顧嗰個機構嗰度咧，我頭先都有講過話，佢都有個系統，佢裡面有啲人員咧都係可以咧去即係幫手嘅。咁所以咧就係無論你自己請啦，或者係去家居護理嗰度安排啦，咁你可以物色定呢一啲人選咯。可唔可以好 last minute 咁樣揾定一個人？淨係睇呢一個月咧？個操作上係可以話係有難度嘅，因為第一有一般嘅服務提供者，咁其實佢如果做開一份工，你突然之間叫佢要抽身出嚟，唔知道你幾多個鐘啊？如果你話你嘅鐘數比較多嘅，咁人哋唔會放棄佢原先嗰份工係咪啊？嚟到去照顧你噶嘛？咁只可以就係話到時你可能個選擇會比較少咯。所以我都會覺得你如果能夠日常可以分配一啲時間去揾一個其他嘅照顧者一齊同你照顧家人，即係照顧你嘅長者父母嘅，呢樣係好事嚟嘅。因為咧第一佢會熟悉多一個人，就唔使咧佢個依附性咁強啦。因為如果你全部鐘數都係你做，咁你突然之間好急咁樣要換一個人嘅時候，咁你諗下 BB 都唔跟佢啦，係咪啊？冇錯。其實老一輩嘅大咗之後就好似變翻 BB 咁樣噶啦，係啊。講到呢度咧，其實我知道咧，就係如果嗰個人去要唞唞氣啦。咁其實呢樣嘢係咪有一個服務可以咁做嘅咧？問得好好啊！咁其實咧，我即係點講啊？我哋政府都好照顧一啲照顧者嘅。咁咧，因為都知道佢哋身心咧都係有時好疲累嘅。咁我哋安老自助處咧，亦都有一個服務計劃咧，叫喘息假期嘅計劃嘅。係啦，咁就係俾一啲照顧者家庭嘅照顧者，佢哋咧照顧得比較辛苦啦。咁我哋咧就有社工同佢做一個評估嘅。咁亦都可以即係因應佢嘅身心狀態咧，去
去批一啲喘息假期出嚟，咁等呢個照顧者咧可以既唔會影響佢嘅生計底下，即係佢有一啲嘅鐘數，有啲錢俾佢啦，然後佢可以去放鬆去放假。咁因為我哋相信就係話，你休息之後咧，個人一定係精神啲，再有能力啲，接受程度都高啲。咁你翻去你個崗位咧，你繼續去照顧你嘅屋企人咧，就會更加理想。即係好似 pay vacation 咁樣。冇錯啦。OK，咁都非常之好嘅。係。我就想問咧，就係話係咪每一個 IHSS 其實呢個服務咧，係咪每一個縣都係唔同嘅咧？其實大致上咧，申請嘅資格啊，同埋咧即係條件啊，都係一樣嘅，只不過咧。好重要就係薪金會有唔一樣，即係話照顧者嘅薪金會有唔一樣。咁咧，例如喺加州中部咧，其實現時而家嚟講即係大概16個幾咁樣啦。但係咧，我哋三藩市咧就已經去到23蚊啦。咁即係個工作個薪酬係唔一樣，三藩市係最高噶啦。咁因為大家都會區咧個生活成本都唔一樣啦。咁但係大致申請啊嗰啲都係差不多嘅。如果我搬去另一個 county，另一個縣咧，咁係咪要重新申請過啱啱你講嘅嘢咧？咁你咧如果搬縣嘅話咧，基本上你就要及早去通知縣政府啦。咁你當你去到嗰度嘅時候，咁你通知翻縣政府，咁你係可以將你嘅個案咧去順利咁去轉到去第二個縣嘅。OK，係啦，唔需要重新申請。即係唔使即係你要，只不過你一定要申請你我而家搬啦，咁我要將所有嘅 information 遞翻，咁佢就會轉去第二個縣。咁第二個縣嘅就係啱先我哋都講過啦，可能會價錢會唔同，因為每一個縣嘅一個時薪都會唔同嘅。咁啊，base on嗰樣嘢。咁啊 OK，咁今年特別一樣嘢就話傳話 IHSS 要削減。咁係真定假㗎？定係因為某一些提案令到佢咁樣咧？係啦，多謝你呢個提問啦，亦都好多人擔心啦。咁咧，我只可以講咧，年頭嘅時候咧，其實係有3個即係叫做提案係提出咗嘅。咁簡單啲講，其中一個啦，最大影響嘅啦，就係話咧白卡同家居護理就綁埋一齊，所以如果你白卡停咧，家居護理就要停啦。係啊，咁咧呢一個提案咧，其實佢提出3個提案咧，都係即係想節省嘅成本嘅，但係3個咧都係被否決嘅，咁所以暫時唔需要擔心。咁而且最重要嗰一環咧，就係話如果你白卡有問題。咁暫時嚟講咧，家居護理都唔會停住嘅，因為咧佢會俾你上訴。咁中間咧有個叫做服務嘅即係空缺時間咧，30日到90日咧，佢係仍然維持俾你服務嘅。咁但係就盡快去完成翻嗰個白卡嘅審批啦，同埋處理咗嗰個問題啦。仲有一樣嘢咧就好消息嚟嘅，其實咧即係我頭先講3個提案都否決啦嘛，咁其實咧就冇減少到資源，其實咧仲有一樣嘢係放寬咗嘅。咁因為以前咧佢咧就喺你個認知層面，即係例如你判斷事物嘅能力啊，同埋心理健康嗰方面咧，佢就冇咁放寬嘅。咁咧嚟緊即係呢一年咧，佢咧就更加會有一個全面嘅評估。咁希望咧佢哋即係譬如受到腦部創傷啊，或者係精神方面咧有困擾嘅人士咧，佢哋咧可以透過咧一個全面嘅審批咧，佢哋獲得咧一啲督導時間添嘅。咩叫為之督導時間？即係叫做增加時間啦，簡單啲咁因為以前咧佢有個上限啊嘛，有個上限，譬如可能咧我煮飯就最多係4個鐘，咁但係如果某一啲人士佢係有一個創傷或者係有一個心理問題嘅，佢可以咧或者係大家老人家成日講嘅退化症啊、阿茲海默症啊，咁咧呢啲咧因為佢有時會去遊街噶嘛，係咪啊？會即係成日都話報警啊咁嗰啲咧，咁會因應佢呢個病況咧，可以增加多啲一個督導嘅時間俾佢添，咁呢個係一個好嘅消息嚟嘅。未來嘅申請啦，你有冇見到有啲咩可以會改變或者會影響呢個 IHSS 嘅喺未來嗰度？我諗未來因為咧個需求咧老年化咧，呢個係一個持續嘅狀況嚟㗎啦。咁需求上升咧，咁即係申請係越來越上升啦。咁所以咧作為一個前期嘅預備啦，舉個例，你睇唔睇到嗰個長者或者嗰個殘障人士嘅需要，及早提出一個申請啦。另外就係話自己有冇一個充分嘅準備，就係話譬如你預備好晒文件啊。
同埋有一樣嘢，我成日都要提啲長者或者係一啲殘障人士嘅，好多時咧好怕見醫生嘅，係咪啊？尤其啲男士啊，我唔知道你有冇睇醫生啦嚇。係啊，俾個眼鏡啊。冇係啦，冇事嘅，我冇事嘅。咁咧去到咧真係咧退無可退嘅時候，你先突然之間話自己有事。咁你諗下，從一個醫療嘅角度，人哋都斷咗你幾十年啦，都唔知道你有咩變化。咁突然之間醫生會唔會幫你去簽嗰份紙咧？咁呢一個咧就係話，呢個就係你自己要定期去做檢查啦、及早診斷啦，同埋睇下醫唔醫到啦。醫唔到嘅時候，或者醫生有啲乜嘢嘅即係 recommendation，即係有啲建議啦。咁人哋先會掌握你嘅健康狀況啊嘛，先至可以做到一個準確嘅健康評估。咁健康嘅評估咧就係無形中係幫到你嘅申請啦。咁你咪快啲交齊文件啊，人哋準確咁判斷，咁呢個咪幫到你咯。而家你我相信你幫過好多嘅人，有啲咩誤會嘅地方，或者有啲咩最容易搞錯嘅，你可唔可以俾 top 嘅3-4個或者2-3個俾我哋聽下咧？ OK， 咁嗱，好簡單啦，成日都話我暫時冇需要，人哋需要大啲啦。咁冇話去比較嘅，睇你自己個人。咁你真係有咁嘅需要同埋合資格咪申請咯。呢個第一個誤解啦，唔好話留俾其他人，你就係嗰個人啦。你睇翻自己嘅需要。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好多時就係申請者咧就會覺得我有少少錢喎，我有間屋，我呢啲服務咧唔啱我噶啦，我都唔合資格噶啦。我有間屋，我又有部車，我都屬於係叫做中上啦，係咪啊？咁雖然我收入唔係幾多，我勉勉強強過到生活嘅，政府唔會幫我噶啦。咁呢樣嘢又唔係嘅啫，政府不嬲都話你有一間屋，有一架車係自用嘅，呢個係人類生存基本需要，係咪啊？你一日唔變賣佢成為一個現金，咁嗰一樣嘢咧都係你必須要有嘅東西，咁所以你都係符合資格嘅。咁如果你話我攞退休金嘅，唔關即係應該唔合資格噶啦，咁又唔一定嘅喎。有啲人你諗下，佢係攞退休金，但係佢唔係攞好多嘅啫喎。就係有啲人咧個退休金咧，我有時睇到佢係得嗰600零蚊，咁我哋一睇到哇，我話點解你攞咁少錢啊？咁佢話係咁啦，我做嘢以前納唔夠稅啊。咁如果你嘅條件，譬如你嘅資產，你嘅即係合資格嘅，其實你都可以再申請後邊嗰橛嘅 SSI 噶嘛。咁所以攞退休金唔代表一定係有錢嘅人，就係有時佢唔知道自己都可以符合資格去申請埋嘅 SSI。如果 self-help for the elderly，即係安老自助處啦，喺服務裏邊係咪 part of it？我可以揾你哋幫我哋呢個服務咧？好啦，咁我都介紹下啦，因為咧安老自助處其實都服務咗我哋華人社區好多年，或者係就算你唔係華人，我哋都即係接受嘅。咁其實咧就我哋有個團隊，咁咧就係叫做地區資源服務中心，咁就會係免費咧幫啲申請者咧去填表啊。咁其實咧我哋唐人埠有分店啦，然後喺日落區啦，喺West Portal 啦、Richmond 啦，或者我哋仲有係嗰個 Geneva， 即係而家係嗰個11區Mission 嗰邊，我哋都有辦事處嘅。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就翻咧唔同嘅長者，佢哋有或者服務申請者有啲乜嘢地方方便啲佢咧，我哋就幫佢可以預約嘅。所以你唔需要話晨早嚟排隊呢個時間已經過咗㗎啦嚇。咁大家記得聰明啲，打個電話去我哋嘅熱線，然後我哋幫你咧去整一個咩預約，就喺翻近翻你屋企啦。如果大家仲有啲咩問題咧，可以喺下邊留言啦。咁我哋咧就會希望余姑娘可以幫我哋一一回答啦，同埋有啲suggestion 想我哋下一集講關於有啲咩 topic 可以講嘅話咧，亦都可以留言嘅。咁我哋可能下一次再請余姑娘上嚟同我哋一個講下社會有嘅幫助嘅服務啦，好唔好啊？多謝 Danny。OK， 多謝晒。